好啦，我哋今日嚟到依間餐館嚟玩整食。OK，我要揾個安靜嘅，開始獨立房間啦。開始一係我哋就喺依度同大家演出。後邊通常有個人跟住，因為佢係我嘅。到依度位之後咧，等等啦，冇問題。開咗嗌咩好？呢個同埋呢個啦，睇有冇啲。哇！有炒年糕喎，勁過有啊呢個。蛋啦同呢個 OK 搞掂。等我哋熟先，擺住喺度先，擺喺度。一擺度，之後呢個就擺度啦，好啦。呢個好冇問題啦，之後我哋轉一轉個鏡頭，好平衡少少。我要OK，拔起一個，你住啊！嗰啲火雞阿哥要食，好好啊！好，我哋陣間會加多個人入嚟，就係我哋之前嘅身後個人啦。你過一過嚟啊，行過嗰邊啦。係就係依個人啦，佢陣間會同我哋一齊食嘢嘅。我落返去先啦，唔該你。唔知係咪我 fans 嚟㗎？拜拜，我買飯啦。啲廣告真係睇。哇，好美味啊！睇住。好啦，我哋走一走位。過嚟啊！喺度，係過嚟。我開間檔啦，房間你入嚟。入邊啊，返嚟。Hello, please follow the signs to claim your own room. Have a comfy stay. 好，過嚟啊！ Hello, 呢邊 please follow the signs to claim your own 我 room. 同你一齊嘅間 Have a 房。 comfy stay. 所以多，反正有人鋪咗啲嘢食。不過係冇喺度啦，喺呢個位啦。我哋清咗張台啫，因為我哋揾個冇人嘅位。好，陣間我而家清咗張台。好得，冇問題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揾嘢時間喺邊個一樣嘅？我陣間會鋪佢個帳號喺依個位，依個位㗎，我會鋪個帳號。你哋想加佢訂閱嘅話，就喺依度，同埋加佢好友嘅喺度啊。揀咩好咧？揀呢個啊，呢個好食㗎，或者多諗諗，呢個都 OK 嘅啲。我建議你食揀呢啲。呢個好好食㗎，好多。哇！有 burger 喎，嗌個 burger。點解乜都擺唔到嘅？好啦，好冇問題。等叔叔個邊。
我哋會擺喺度啦。哇！你竟然嗌咗依個壽司，我哋啱啱都諗住嗌，我嗌咗2個。好嗱，呢個唔知夠唔夠位擺啊？冇㗎啦，呢個杯包。好，我哋陣間再擺我哋啲嘢食啊！我哋食咗啲嘢先。burger 啊！哇，好聲，我聽到啲聲都。再俾第一個視覺俾你哋睇。好，之後呢個。哇！睇住啲聲都好爽啊！好，呢杯嘢，一個嘢，陣間再搞。飲杯嘢飲先。再食呢啲咯。哇！拉得好勁啊！聽到啲聲咕咕，我都想食嘅。快啲食啦你！哇！仲有啲好啊！我哋拎個炸雞先啊！哦，炸雞好似唔係咁大。OK， 冇事。我哋建議你哋帶上耳機去聆聽。好，呢個我哋到時再擺啊。咁我哋整。哇！天天都先。沉靜式。好啦，應該仲有嘅，我睇下先啦。好，仲有幾個添？好啦，好。好，我哋而家清一清台，因為食晒。好，我哋而家拎起個炸雞先。哇！睇個咩醬嚟嘅？哇！呢個係芝士醬嚟嘅喎。呢個係咩醬？芥辣醬喎。我唔係蜂蜜醬。呢個都係一樣。呢個係嗰啲咩醬嚟嘅？點解？哇！好聲我聽到佢。再加啲芝士醬，一食，哇！超幸福㗎。點啲芥辣醬或者唔係芝士醬出嚟㗎？食多隻。哇！它我哋嘅蜂蜜醬。你講咗佢啊！你表演。好。啊，收嗨到仔啊！唔好意思。好啊，我哋再嗌啲嘢食先。OK， 我入去自己一間私人房先。好，我哋陣間再繼續。你等等啦。你哋覺得去1樓好啲定2樓咧？揀呢間啦，就呢間。上次我哋睇下先。好。
出嚟食啲。我哋而家玩佢先，因為佢出嚟先啦，唔該意思。好啦，唔理佢啦，我哋而家嗌咩嘢食先？我睇下都正。啲冬針菇好好食，嗰啲辣椒。嗌咁多就OK，我哋而家首先我哋食咗呢兩個先啦，應該書包入邊冇噶啦，好等睇下先得。書包仲有兩樣，擺埋嚟先。好，其他啲，我開食。咁啦，跟佢哋睇。呢個係嗰啲辣醬，即係呢個係嗰啲應該係檸檬做啊。咁冰啊，零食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又啱即係嗰個人咧，佢真係啱我哋冇我一下聲，我哋而家要戴上耳機聽嘢。大家好，我又返嚟。呢個大概下擺咗先，拎起。有人開門，好似冇人喎。佢入嚟啦，我哋唔離機啦。好，我哋以後唔會再離機㗎。睇聲少少。好。哇！好正咁啊！我都想食下啦，親親。好，大家。好啦，我清一清台先。好，再擺翻落個長腳蟹喺度，希望唔好遮住個鏡頭就得㗎啦。希望。OK，咁樣唔會遮住嘅應該。好，呢啲應該少食擺在入邊先。書包仲有兩個，呢個咩嚟嘅？呢個大閘蟹，我哋擺住喺側邊先。好。唔好意思啊。好爽啊！聽到。食到滋冇油啊！哇！真都食到好玩。食
同埋最後兩個金針菇。哇！天天都爽啦！再點啲醬先。又清台，呢度仲有個大腳蟹，之前用 Roblox 幣佢買嘅咯，好啦，最後呢，點啲醬。我掂啲醬，好，最後兩樣嘢我哋就收尾，同大家講，拜拜。好啦，清埋台，係時間同大家講拜拜。你都同楊哥 BCast0602講一聲拜拜啦，謝謝。好啦，各位粉絲，拜拜啦。